各位朋友大家好，除咗咧歐聯嘅賽事之外咧，咁呢兩日最矚目咧就係 NBA 咧終於開鑼啦。咁啊，琴日就打咗兩場，今日咧哇打咗好多場啊，成12場波啊！咁琴日咧衛冕冠軍嘅雷霆咧就贏咗火箭啦。咁火箭今年咧係有杜蘭特嘅加盟，但係咧就係喺現場戰嗰度咧，即係加時嗰度咧就僅輸1分啦，係啦。咁湖人咧就輸咗俾勇士，咁但係 LBJ 咧就受傷咧就冇出場嘅。咁啊，舊年其中即係即係呢個常規賽表現最好嘅騎士咧就輸咗俾紐約人嚇。咁就今日咧我諗其中一場咧，大家最矚目咧塞特人就僅輸俾76人啦。咁但係其中一場最矚目咧，一定係獨行俠，即係小牛達拉斯利群馬好多個名啊，就咧大戰呢個聖安東尼奧馬刺。咁因為咧本身咧就係今年嘅新秀嘅狀元同埋榜眼咧，都係呢兩隊嘅球隊。咁就達拉斯咧就係 Cooper Flag 啦，咁咧就係馬刺咧就係 Dylan Harper 嘅。咁但係我諗今場咧就馬刺就大勝咧125比92啦。咁但係我諗個焦點咧就唔係頭先所講嗰兩個球員，焦點咧反而係喺雲班亞馬呢個 Victor Wembanyama 嗰度，因為呢個球員咧係前年嘅狀元啦。咁咧就但係舊年咧因為血栓咧就下半段嘅賽事咧未能夠參與，咁都間接令到馬刺咧未能夠咧進入呢個季後賽。咁但係咧佢今年喺個暑假嗰度咧養傷啦、康復啦、去咗少林寺修練啦，跟埋呢個大夢奧拉祖雲同埋 Kevin Garnett 加納特咧去學藝。咁咧今日展現嗰個技術咧真係好全面不論係佢平時最勁嘅風波啦、籃板啦、轉身啦，哇嗰啲 Gym Shake 啦，係啦嗰個3分投射啦，同埋咧佢同呢個 AD Antonio Davis 嗰個對抗咧係身體對抗係毫無落入下風嘅。咁所以佢3次咧已經入咗40分、15個籃板咁咧其他隊員咧我自己因為我今朝都有睇嘅，咁呢個 Stephen Castle 啦，我覺得都打得好好，佢嗰啲罰球係差啲7個籃板6個助攻，入咗22分。咁就兩位嘅新秀咧，今日嚟講咧就Dylan Harper 咧就入咗15分，係啦，4個籃板2個助攻。咁呢個Cooper Flag 咧咁就係雙籃板10個，得分10個。咁大家嗰個表現都係叫中規中矩啦，唔係話一個好驚豔。咁但係始終佢都係第一場，咁同埋因為雲班亞馬個表現咧實在太勁啦。咁而 AD 都係保持翻佢水準啦。咁但係即係佢喺半場咧已經係4犯㗎啦。咁其他因為其實Dallas 咧佢最主要咧就係嗰啲高佬夠多PJ Washington 啦、Lively 啦係啦。咁全部都係啲高佬，咁但係咧今日咧完全俾雲班亞馬咧係蓋過咗。咁同埋咧馬刺今年咧喺內線咧都做咗好好嘅補強就係呢個Luke Cornet 魯克科爾內特喺即係 Celtics 過嚟嘅。咁雖然今日個數字唔係話好突出，但係佢真係做到個防守護框，咁咧減輕咗咧Wemby 嗰個嘅即係負擔喺內線嗰個負擔。咁其他球員都表現中規中矩啦咁Keldon Johnson 咧今日都有幾球嘅即係爆樽啦，即係入攝啦。咁我覺得都係相當之有血性嘅，有熱血。咁所以今日即係我睇翻馬刺，即係我係由大衛羅賓遜年代咧已經中意馬刺，但係以前啲波咧有段時間咧即係阿普波域治教練嗰陣時真係比較悶啲嘅。即係但係好有系統。但係咧今次咧我哋睇翻Stephen Castle Wemby Dylan Harper 呢啲同埋新嘅 Carter Bryant 呢啲年輕嘅球員咧，好有活力、好有技術、好悅目，唔係淨係識喺出邊射3分，入邊爆樽上籃嗰啲咧過人其實都
阿里屋啊，都係相當之睇得過癮嘅。咁所以我諗今年馬刺真係大有前途。最緊要咧，大家繼續進步，打團體波，做好防守，保持好個身體。季後賽嘅機會絕對係好高嘅，入季後賽冠軍唔夠膽講嚇。咁所以就仲有好多進步空間，同埋仲有啲球員傷咗咧都未出嘅。咁所以馬刺今年個兵員啊，板凳深度咧其實就強咗好多嘅。咁我哋拭目以待佢之後嘅表現係啦，睇下今年咧可以去到邊度，行得幾遠。今日嘅 NBA 快訊咧就嚟到呢度啦，多謝各位收聽，請大家 subscribe、share、comment、like，thank you。